大家好啊，我是 HNN 的 Edison 啊。今天呢就是一个特别的一个影片，我今天呢就不是讲什么歌劇渣男啊，或者估什么东西啊。今天要讲呢就是权力游戏 Game of Thrones， 因为呢我刚刚昨天就看了大结局啦。咁知道大結局呢就有好多迴響，我自己都有啲諗法嘅，咁所以今日呢同大家分享少少嘅諗法啦。不過呢，如果你仲未睇完呢個 Game of Thrones 嘅大結局嘅呢，就記住而家停低先睇埋，先返嚟再睇我呢段片啦。如果你睇咗嘅話，就即刻睇下我想講啲咩嘢啦。去到最後一季嘅 Game of Thrones 呢，大家全球嘅觀眾都喺度話嘩越嚟越難呀，咁我睇完最尾一集，最終的大疑問都解開了，咁邊個做到皇帝呢？答案原來就是 Bran 喎。咁當然大家都會覺得，喂，有冇搞錯啊 ？Bran 成季冇做過嘢，乜都冇做過都可以做到皇帝？但我自己又覺得諗深一層，其實都合理嘅喎。權力遊戲啊嘛，講嘅就係講權謀。而一個人，你諗下啦，一個人乜都唔做，坐定定，可以就可以上到位，做到老細嘅。依個人權謀其實才是最勁嘅，所以 Bran 咧做到呢個皇帝咧，可以話係啊意料之外，但係情理之內喎。但我咧就想同大家分析一下，究竟 Bran 做咗啲咩嘢？佢表面上好似冇做嘢，其實佢做咗好多嘢，令自己可以上到位嘅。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利用自己嘅殘缺，佢跛咗呢個外人咧睇落去啊，即係一個缺陷啦，但其實對佢嚟講係一個優勢嚟嘅，就是因為覺得佢係一個跛嘅人啊，覺得佢冇威脅嘅，冇人會諗到佢，冇人會去防範佢啊，想害佢，咁所以佢咪最後冇死到咯啊！死嘅係邊個 ？Holdor 啦 ，Faeron 啦，嗰啲全部都係幫佢，就係因為佢殘廢噶嘛，所以先幫佢送死啊嘛啊！所以依個咧就係一個高招嚟嘅，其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喜怒不形於色，成季咁喎。其實基本上，當佢成為 Three Eye Raven 嗰時咧，佢基本上就得個咁嘅表情。依個表情大家唔好睇小佢，因為冇人會知道佢係諗緊啲咩嘢。佢究竟係中意依個人啊，唔中意依個人啊，想害佢啊，想佢死啊，就係點咧？冇人知道。啊、就算對住啲生命威脅望住啊 ，Night King 攞住把刀要殺佢嗰陣時候咧，佢都可以啊一個咁嘅表情望住佢，依、這個唔簡單啊！話俾你聽，點解唔簡單呢？即係好似人生嚟嗰啲大危機，譬如你諗下做嘢，喂交唔到數喎，點算咧？老細嚟逼咯 ，deadline 嚟緊咯，佢都可以用呢招嚟應付，咁人哋奈你唔何咯？跟住緣分到，問題咪解決咗咯，就係咁樣。咁所以咧，喜怒不形於色咧，唔係咁簡單噶，即係要有啲修行先做到嘅。咁所以 Bran 咧，真係唔好睇小佢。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係可以將所有人當做佢嘅工具人，六親不認，不帶任何情感。你諗下啦，由佢開始北上嗰陣時候。其實有好多人為佢死嘅喎，但佢完全係冇流露過任何嘅傷感。就算啊，最後翻到嚟啊，陪佢嗰個女仔，佢連一句多謝都冇，咁就已經走醒走佢啦。其實依個咧，正正就係口黑學依個厚面皮夠黑心嘅一個發揮到極致。總之，你哋係工具人嚟嘅啫，我唔會有任何情感喺你哋身上。你想用依個嚟揾我揾著數咧？冇用嘅呢招，總之你用完咧，我就即棄噶啦，走啦，你唔好翻嚟揾我。所以嗰個女仔最後都冇出現過噶，揾唔到佢任何著數噶，係咪先？啊，依支啲權力啊，夠狠心啊，其實，所以真係又係你唔好即係，我覺得編劇其實咧，大家都鬧佢，其實佢真係擺 brand 度冇乜嘢都冇做咧，其實佢真係做咗好多嘢嘅。仲有一樣嘢就係佢識得辦公。點樣辦公呢？你諗下，去到第三集 Battle of Winterfell 嗰陣時候，大家都啊有啲冇得打、唔識打仗嘅老弱婦孺嘅，即刻匿埋曬。佢又唔係喎，佢要自告奮勇出嚟喎，扮曬嘢咁樣去做利喎。某程度上咧，即係佢扮到好似自己有做嘢啊，
咁但係其實實質做嘢出到嚟，實質做嘢咧係佢啲僆喎。你諗下，其實成件事你用做嘢嘅方式去諗，有個大 project 啊，好全世界都忙噶啦，佢咧就唔會匿埋嘅。我話我都出嚟，我要幫手，但實質做嘅嘢其實就係俾啲僆喺度做。去到有難題啦，出現咗喺佢面前啦，即刻派自己條僆同佢講：你係一個好人嚟嘅，你幫我頂咗佢，唔好似飛鴻咁咯。咁飛鴻最後點咧？咪死咗咯！即係咩黑鑊？佢就係飛鴻，唔會係佢啊嘛。咁所以咧，功就係佢領，咩鑊咧就係人哋孭嘅，所以叫高明。就算佢得到權力之後咧。我哋都應該要記住學嘢啦。首先，佢識得去吸納其他人，收割人才。你諗下啦，佢個 chamber 入邊同佢關係比較密切啲嘅，其實得 Tyrion 啦，同阿 Sam 啦。其實反正 Sam 都只不過同佢講過一句嘢啫，冇記錯，係啦。咁但係其他阿 Sir Davos 啊、Brienne 嗰啲啊，其實都唔係佢嘅人嚟嘅本身。佢唔知點解可以同佢啊，佢阿家姐啊，佢阿莊嗰度，其實立咗依啲人才成為佢自己嘅人啊！依招又係高明啦。更加重要嘅係，佢就算上咗位咧，佢都繼續識得點樣做一個老細款。何為老細款咧？開會嗰時出嚟一陣間講幾句嘢，哦，知道咗啲嘢就你做啦。咁我又拍拍屁股走人喎。佢去咗做咩嘢？去開自己嘅 life 去玩芒坑啫嘛？點解芒坑？因為佢要揾龍啊嘛，揾龍仲唔係芒坑係咪先？總括而言咧，即係大家睇啲事咧就唔好睇咁表面。嗱，一個好似乜都冇做嘅人咧，其實背後咧做咗好多嘢，係你哋唔知咋。依啲咧先係叫權謀，依啲先係叫做口黑學嘅極致。你想想其實他最後做了這麼多事他們得到一個合法的一個認同即是去到最後其實好像開了董事會而已那個會即是一班擁有最高權力的人一起都是投票認同他都是那句他沒有做過事都得到這麼多人認同真是很厲害很厲害所以大家就不要記住在那裡再罵編劇啊怎樣爛怎樣爛化其實他們真是用心良苦的一個令到一個完全沒有做過事的人都可以成為最有權力最大的人這下才是真是高明